呢間就係5號房，有窗、廁所，跟住咧就係4號房，呢個就係廁所，黃色都係有排大窗，冷氣。3號房，廁所都係一排大窗，有一個煮食嘢。去到2號房啦，呢兩間係最優質嘅。咁啊，同埋呢個就係呢度望翻出去咧，就有海景嘅，望到海景嘅，望到中港城嘅，望翻彌敦道，好開揚，一望無際。呢間就最大嘅1號房。咁啊，呢個廁所啦，呢個廳啦，煮食嘅地方，呢度就望到全海景啊，九龍站個景觀啊，莊士敦東廣場、彌敦道、煙花景。